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一齊玩一個遊戲啊！呢個叫 skating 啊，佢話係一個 skating 遊戲喎。我呢度練習喎，跳。唔記得咗自己介紹添，自我介紹，我係 Joshua BB。今日就係我哋真正嘅第一集啦！我哋立即開始啦 ！Go！ 耶！好簡單啊，第一個 level， 呢啲會幫你加速嘅，睇住啦，即係咁樣就會加速噶啦。OK， 上去，再上，耶！等啊，衝啊！嚟過一半，球啦，跳，再跳，再跳，呢個都幾簡單喎，唔知點解整簡單嘢可以整難少少。跳，喂，唔使跳，會自己加速噶。OK， 之後跳，上，再上，跳。如果唔跳啊，會跌咗落去噶。再跳，好簡單啦，俾我哋一講簡單我就死咗啦。邊邊啊？呢邊啊？我唔睇咗。嗰邊啊？我估計係嗰邊。呢度個窿仔可以俾我穿過。我自己傳送咗過呢邊嘅。哦，死咗啦！有第二個玩家。衝啦！呢個遊戲嘅好處咧，我哋唔使見到個 checkpoint 都可以行到啊！Oh my god！ 差少少，緊張啊！差少少死咗，跳，再跳。聽講如果我掂到會發生乜事啦？哦，傳送啊！衝啊！唔可以連續衝，連衝就跳。哎呀，跌咗先。有啲，我想問佢幾多次啊？今次慢啲啲，跳 ，yes， 成功咗啦，跳。yes， 會上升嘅呢啲嘢。而家慢慢睇會上升㗎，可唔可以跳過去啊？可以啊，好簡單，你覺得？好簡單喎呢個遊戲。衝過去 ，yes， 哇！呢啲唔使跳㗎嚇，唔使跳㗎，好好喎，再跳。之後跳，如果一直呢啲係咪？呢啲係咪唔可以掂個側邊？有啲咯。呢啲邊可唔可以掂㗎？冇用㗎嗰啲。衝啊！成功咗咯。OK， 跳。哇！嗰啲要加速喎，試啦。加速㗎，係喎，會加速㗎。OK， 衝啊，直衝啊 ，yes。哦，呢個難啦 ，yes， 被開到啦。跳，再跳。我而家35 progress 啦，30。好順喎。
講俾啲遊戲好聽嘅講咩俾我聽，咁我就可能會選擇玩唔玩好咯。記住啊，唔好忘記喎。呢個有啲奇怪啊！呢個唔知佢向緊邊個方向㗎嘛？佢求其有啲到啊！佢真係唔知向緊邊個方向。今次而家向呢個方向，記住呢度個窿嘅。OK， 呢個又係奇怪嘅。Yes， 我明白佢點樣啦而家。好順啊，好順啊！跳，哇，跳得過嘅喎，竟然跳得過嘅喎。呢個咩嚟㗎？唔知。衝啊！直衝，不停地衝，不停。呢度要停啦！衝啊！狂衝！喂，呢邊啊嘛，唔係好似呢邊啊。喂！哇，好嚇人啊嗰個，好嚇人啊實在。61啦而家，呢度61 ，OK 62，我哋要攞滿佢，喂，OK 跳上去，狂跳，我都唔知點解要係咁跳喎，跳呢個直衝啦，簡單咯。等陣可以行下面嘅喎，我哋試一試行下面啦。原來咁簡單啊 ！OK， 簡單過上面啦，我上面都算簡單嘅。跳 ，OK， yes， 直衝，有人啊，唔知點解唔喐，衝啊 ，yes。衝到呢度會唔會好難呢？好簡單啦，差少少啲。呢度好簡單啊，覺得好難但其實好簡單。跳呢度 ，OK 再跳。呢個條嘢阻住人啊！做乜嘢啊？我呢嚿嘢啊，乜事啊？我唔穩啊。OK 啦，穩啦，上去撞個牆，好彩有牆啦。如果我會跌嘅，哇！呢度冇牆，慢慢。OK， 跳，喺呢邊跳，再過嚟跳。呢個斜嘅，唔知點啊！咁我如果一跌落去，咁我斜住咯。呢度好容易啊！如果你，差少少，彎曲。OK， 仲未得嘅。OK， 直衝。再向呢邊跳 ，OK， 84咯喎，前面有嘢啊，唔知嗰個係咪終點咧？好似一個樓梯咁，不過唔知做乜嘢嘅呢個嘢，我唔明啊。仲有呢個中間嗰個都唔。
係樓梯。咁我要快啲見到終點啦。已經8時咗喎，都唔明點解仲未見到終點。好似見到啲咯喎。有嗰個計啲嘢嚟嘅，緊張喎。原來我計啲嘢嚟㗎。OK，跳，再跳。What？點啊呢度 ？What？我過到嘅。OK，就快到終點啦，已經好明顯啦，越嚟越明顯啦，越嚟越明顯啦，好緊張啊！好緊張，有咩啦？終點，到終點咯！耶！到終點咯！點解呢個唔變綠嘅咧？等我啦，到終點啦，總之係，世界。有世界2喎，咁我哋下次先玩世界2啦。睇呢個咩？呢個咩嚟㗎？唔知啊。跟住呢度個嘢咧，可唔可以趕上？唔得，可能要多啲速度。咁趕啦，成功咗 ，yes。呢個咩嚟㗎？可唔可以？好難。好難啦，好容易揈出嚟啊！差少少，我一定要嘗試到呢個。好難啊，唔可以跳嘅時候。